絕世好 body 由包 Architect 贊助播出，主持陳慧儀 Polly。恭喜發財！恭祝大家今年咧越嚟越靚，咁啊仲有咧就係梗係要揾多啲錢啦嚇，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身體健康，事事如意，從心所欲。係啊，心想事成啦，咁總之係嚇。咁如果大家係想打電話入嚟嘅，即刻可以打到啦，好唔好啊？即刻可以接到你嘅電話入嚟，咁最好啦。咁啊，因為咧接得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偈嘅朋友咧，就可以攞到一個嘅免費嘅美容療程啊！阿 Polly 話因為先蒸頭喎，所以咧。總之你有啲咩嘅問題問到佢，如果佢幫得手嘅話，嗰個療程就當然係啦。你同 Polly 傾到偈嗰位朋友啦，或者係嗰一兩位朋友啦，阿 Polly 就話送嗰個療程俾你，佢唔計你今日係究竟做暗瘡療程啊，或者係我哋所講啊做一啲嘅嫩膚療程啊，或者係一啲嘅去紋療程。總之今日打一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呢，你就可以攞到一個真係從心所欲啦。係你想做一個咩療程，或者你有啲咩需要嘅話呢， Polly 就送俾你嚇。電話號碼聽住咯，18728811，187288啊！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俾我哋嘅嚇，咁好彩嘅朋友呢，就同到 Polly 傾偈呢，就可以得到個免費嘅美容療程啦。咁如果大家只係想登記攞今晚送出嚟呢一個療程嘅優惠嘅，今晚呢係只要登記咗個朋友，你可以享用到呢就係1折嘅優惠。咁電話號碼呢都係187288啦。咁啊新蒸頭啊 Polly 就話咗㗎啦嚇，今晚好特別㗎嚇。咁嗱，電話號碼187288，你有啲咩美容嘅問題？阿 Polly 就話啦，佢幫你搞掂佢，免費送俾你嚇。咁不過咧，你係要打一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咧，先係可以咧就係送俾你嘅。咁好啦，咁嗱，我哋咧就前幾個禮拜咧同阿洪松蔭啦，單車好手洪松蔭傾過關於咧佢一啲嘅即係皮膚上邊啦，或者係我哋有講過啦，就係話佢過往係一啲嘅即係清潔啊、美容方面啦，冇乜留意嘅地方咧，阿 Polly 同佢搞掂咗，又令到佢改觀㗎啦。咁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佢一個副作用出咗嚟啦。我成日都話好好㗎，做美容有副作用，呢個副作用係好好嘅副作用。佢就話你幫佢啲舊患咧搞掂咗喎，因為咧佢哋知佢踩單車踩咗幾多年㗎啦。係啊，話說咧，原來咧佢話佢自己周身都係已經係舊患㗎啦，已經係隱藏咗添有啲人。係啊，咁我不如要聽聽佢點講啦，好嘛？全校肌膚大翻身。好啦，咁上兩個禮拜都同單車好手洪松蔭傾過咧，就關於一啲嘅護膚嗰方面嘅問題啦。咁嗱，今個禮拜咧就想同佢傾下一啲咧就係勞損啊或者舊患嗰方面嘅情況啊。咁作為一間美容院咧，咁其實就唔係同大家醫病嘅，只不過咧就話用儀器幫大家去舒緩到一啲嘅痛症或者係舊患嘅話咧，即係呢個可以當係一個嘅叫副作用啦嚇。咁嗱阿寵我都知你啦，踩單車踩咗幾廿年啦，你亦都好中意跑步嘅，我知道，即係身體上面一定積埋唔少嘅舊患嘅。講講你自己嘅情況先啦，好唔好啊？因為我哋以前咧做運動員嘅時候咧，就冇一啲即係好專業嘅知識啊，咁變咗咧令到自己喺訓練嘅過程咧又冇做熱身啊，又冇做放鬆啊，咁所以就累積咗有好多啲傷患喺度啦。咁而家真係年紀大啦，就叫做發翻出嚟。咁喺上一次咧，我認識阿 Polly 嘅時候咧，我係隨意咁樣講我個情況，但係點不知咧，佢好有熱誠咁樣包在我身上咁啊，同埋最神奇嘅一樣嘢咧，喺我未做之前咧，佢將會做咗之後嗰個反應咧，就全部咧就講定晒出嚟。咁啊，真係後期就中晒。譬如我以前咧嗰個傷患咧，就係跑緊步嘅時候、行緊嘅時候完全唔痛嘅。咁但係最慘咧就坐喺度靜止嘅時候痛。即係坐喺度睇電視。係啦，冇錯啦，就冤冤痛痛嘅，即係嗰個大腿嘅髖關節即係嗰個內側嘅位置啦。咁我就將呢個情況就講俾 Polly 聽啦。咁Polly 就安排咗一個療程俾我啦。整咗好幾次之後咧，因為之前佢嗰個預言咧就全部中晒啦。咁咧坐就好咗，但係就相反，即係翻去以前咧，即係未有事嘅時候咧，就係做緊運動嘅時候咧有問題嘅，因為發翻出嚟啊嘛。主要就係即係將以前啲傷患咧就全部咧浮晒出嚟，咁變咗影響咗我訓練嘅。咁但係咧
亦都有一次咧就係我去參加一場啲熱身嘅比賽啦。係咩熱身啊？半馬拉松。係。咁啊同阿 Poly 講嘅嘢係真係一模一樣喎，因為佢之前係唔知噶嘛。咁但係佢講俾我聽會有咁嘅情況發生喎，結果係真係咁嘅情況發生。係咩情況啊？喺跑嘅時候開始嘅時候咧，嗰個傷患咧會發出嚟咧，將你嗰啲肌肉未搞正嘅時候咧，即係未撻着啊，就會比較辛苦嘅，比較困難嘅。所以咧開始嘅時候咧，你唔好跑得咁快。咁我就跟佢嘅意思去做咯。去到最後尾咧，佢話咧，當你撻着咗之後咧，你嗰個能力咧仲會快過之前嘅。起 turbo 咁啊！係啦，結果咧最後咧嗰幾公里咧真係好犀利啊，追翻晒之前失落嘅時間。哎呀，恭喜晒！咁阿 Poly， 我想問下你啦，點解會咁咧？嗱，譬如好似阿重咁啦，有舊患嘅朋友，我哋都遇到好多個啦嚇，即係喺個節目裏邊。但係譬如好似重咁，頭先話你預言晒佢做咗療程之後，肌肉啊，或者係因為而家係真係做咗即係3-4次啫，佢點樣去即係走法啊，或者係應該點樣鋪排佢運動，你都幫埋佢喎？點解會咁噶啦嚇？如果正常嘅人呢，佢嗰個地方有傷患，當你喐動嘅時間，其實你應該會痛嘅。阿重佢唔覺得痛嘅原因呢，其實嗰組肌肉呢就已經係自我麻醉咗啊，咁樣呢先至係最危險啊。咁就係因為你係唔知痛嘅情況之下，你以為自己承受到，咁通常呢啲問題呢都會出現喺啲男士啦，或者係一啲運動員啊，即係有鍛鍊開自己身體嗰啲朋友嘅身上嘅，佢哋嗰個忍耐性會強啊嘛。咁所以呢，佢哋會越整越傷嘅。到佢靜止嘅時間呢，阿重佢正話都有咁講啦，佢嗰啲係一個冤痛，咁所以呢，當我哋要幫佢去做翻好佢個肌肉，首先我哋要令到佢嗰個感覺嗰個神經系統呢係要活躍翻先，就唔好自我麻醉啊。咁所以咧，當阿重咧做運動去喐動到嗰一組受傷嘅肌肉或者筋腱嘅時間，咁佢咪會知道痛咯，會俾翻個信息我哋自己，喂，你唔好再嚟搞我啦，你係需要休息啦。佢個運動量咧就自然咧會比唔知痛嘅時間就會少咗啦。就係好似佢講啦，開頭嗰陣時就會慢啲啦，因為又開始嗰陣時咧，即係啲肌肉調整緊，就會要慢啲俾佢慢慢 warm up 啦，係咪？咁啊，亦都係就係頭先阿重講過啦，臨尾好犀利喎，點解啲爆炸力會突然間咁勁㗎啦嚇？嗱，因為咧其實咧我哋最主要咧去修復翻一啲即係傷患嘅啫，修復嗰個態度咧就係我哋去養翻好佢自己本身嗰啲筋腱同埋嗰啲肌肉啊，而令到佢本身嗰個能量回復翻正常之餘，仲可以係儲存翻啲力量喺度。咁所以咧，當我哋跑順咗啦，而將我哋以前係繃緊啊或者係扭歪咗個肌肉柔軟翻去回復翻正常嘅時間咧，咁所以咧佢自己個身體裏面咧自然會發出一種爆炸力啊！呢一個咧係好轉反應。咁啊 Stella 重嘅情況係點樣樣咧？佢有咩嘅特別咧？你做落去嗰陣時做嘅時候咧，佢當日都會有嗰個冤痛，尤其是咧，其實有啲位置咧，我哋可以幫佢揾到，譬如嗰個肩胛位啊。平時佢嗰啲位係唔痛，但係做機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知道咦乜點解我呢啲位扯得咁實嘅咁樣咯。咁就變咗，其實我哋都要全身同佢通嘅，唔係話即係你頭痛醫頭，腳痛醫腳。點解會係即係扯得咁緊要咧？其實因為你諗下，去踩單車整個過程都係全身運動嚟㗎嘛。咁同埋你嗰個手部咧要抬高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要楞住我哋嗰個肩胛位。咁做嗰個胛位嗰度有個穴位個天中穴嘅時候，其實嗰個係真係扯得佢幾深層嗰種痛法嘅。咁佢係相對嘅。咁其實你上身同下身都會互相影響。你一個人係兩邊膊頭兩邊盤骨都係互相係好似個平衡木咁㗎嘛。所以其實有陣時我哋都好希望即係勸喻一啲朋友，譬如你腳有事，其實你上半身一定都會有問題咯。阿重啊，我想問下你咧，好多人做呢個療程咧，做完咗即係就算阿陸叔呢啲咁啊，做完咗咧，佢都話好似喺深層裏邊揼咗一場骨咁樣。你有冇呢個感覺？係絕對同意啊！因為睇到成個喺個療程個過程咧，就唔係做一啲好表面嘅嘢嘅，特別佢練你好深層嘅肌肉咧，我係發覺咧，即係以前咧從來都冇觸動過嗰度嘅嚇，咁變咗可能因為真係咁嘅原因啦，就變咗將一啲即係舊嘅患處咧，嗰啲痛症咧就全部咧就係蒲咗出嚟。
喂，咁阿 Polly 咁點算啊？蒲咗啲痛症出嚟，痛咗喎，咁樣咁要痛幾耐㗎？咁佢始終都係一個專業嘅運動員啦，佢個運動量係真係好大，佢個勞損呢亦都係20-30年㗎啦。咁所以呢，佢嗰個療程呢係較為耐啲啊。咁同埋佢仲有一樣嘢喎，佢喺接受療程嘅時間，即係我哋係唔贊成佢停止運動啊，我哋仍然係鼓勵佢繼續咁樣去運動。咁所以呢，就會變得呢，雖然嗰個時間係長啲。咁但係咧，譬如好似話10次啊之後咧，即係嗰個身體嗰啲痛症咧，佢自然咧係會慢慢消失，因為佢今次之後咧將會係進行第二個療程，咁就係要軟化一啲緊張嘅肌肉。好啦，咁啊，下次有機會咧再同阿重咧就係跟進下啊，治療完咗之後咧，你啲比賽成績又好咗幾多啊？好嘛？好啊，多謝晒。好啦，我哋電話號碼咧就18728811872881。突然間諗起咧，我出咗阿重呢一個嘅訪問咧，咁啊下個禮拜跑馬拉松噶嘛嚇，咁啊會唔會好多人揾你咧？即係喺我哋嘅經驗啦，通常咧有好多大嘅比賽之後咧，咁樣係的而且確有好多朋友過嚟揾我哋。係啊，之前趕唔切啦，係咪？唔係，因為咧喺之前咧，咁我哋幫佢去做過咧，就係鍛鍊佢嗰啲筋腱啦，令到佢啲肌肉係可以即係柔軟度多啲咁樣。但係做即係運動員之後，即係一個大嘅比賽之後咧，咁通常咧嗰啲朋友咧，佢哋身體裏邊咧係會積聚咗好多乳酸啊，咁所以咧喺佢哋即係為咗係令到自己啲成績啊、比賽成績啊，或者個身體狀況係可以保持到即係喺一個水準嗰度咧，咁佢要用一個方法去盡快將身體裏面啲乳酸咧去排走啊。咁啊嗱都要提一提啦，就係話雖然咧即係頭先所講啦，就係話幫到阿重啦，就係喺即係救患方面啦舒緩到啦。咁始終咧呢一個咧都唔係一個即係醫學嘅療程嚟嘅嚇，咁啊唔係幫大家去醫治或者根治啊你嘅痛症嘅有問題，始終都要揾醫生啦。咁嗱但係咧都要提翻大家，就係因為BioArchitect自己本身咧喺意大利嗰邊都係即係幫意大利一啲運動員咧係有用過呢啲機咧去做幫啲運動員去做一啲嘅即係舒緩嘅。咁所以咧就係話有好多嘅香港啲運動員咧都會揾 Polly 咧幫下手咁樣。嗱咁阿重係其中一個啦。嗱電話號碼咧就18728881嘅。大家如果咧有美容上面嘅問題咧，阿 Polly 就講咗啦，因為始終都係新正頭啊。佢咧就話只要你咧發覺你自己有啲美容嘅問題。或者係你嗰啲煩惱啦，你打一通電話入嚟18728881，同到阿 Polly 傾偈啊，申訴咗你嘅煩惱嘅話咧，阿 Polly 就話無論係乜嘢療程，你減肥又好，去斑又好，或者係你做暗瘡都好啦，佢都係免費送俾你嘅嚇。電話號碼18728881。只限呢係今日呢一個節目嘅啫，因為仍然係新正頭嚇，咁啊仲有呢就唔係好多時間啫呢個節目，咁所以呢大家爭取時間啦。電話號碼18728881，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啊！